要攞翻佢呢個 BC 喎。究竟呢個故事係點，同埋即係咪真咧？真係會有咁嘅事情發生咧？懷疑呢個事主係因為觸犯呢一條例，所以俾人取消咗英國國籍嘅。係啦，歡迎翻到嚟我個 channel 啦。咁呢集咧係第二集嚟嘅。第一集咧之前嘅訪問咧，關於5年係點樣計啊，關於個 BNO Visa 係大家可以喺呢個重溫翻嘅。咁啊又上到嚟，我又做另外一個採訪啦。呢個移民顧問阿 Wilson 啊。我之前咧上網咧睇到，即係都幾多人 share 嘅，咁就係關於一個移民嘅個案啊。佢就移民咗過英國，咁啊攞咗呢一個 indefinite leave to remain 啦。咁之後咧仲攞埋 BC 嘅，攞完 BC 之後咧就離開咗呢個英國啦，就好似去咗加拿大嘅，就做嘢咁樣。之後咧嗰個即係 immigration 啦，移民局咧就翻嚟就話要攞翻佢呢個 BC 喎。究竟呢個故事係點，同埋即係咪真咧？真係會有咁嘅事情發生咧？我諗大家睇到嗰陣覺得。哇，其實好多人去英國就諗，我 BNO 5+1去到英國，咁有啲人就係淨係諗住攞個 passport 就拜拜走噶啦嘛。咁佢哋會唔會真係會攞翻咧？咁呢個個案咧，其實我都有留意過嘅。咁佢就係一個英國啦，透過5+1入咗籍之後嘅一個工程師嚟嘅。咁佢就喺攞完個英籍之後，就去咗加拿大做嘢。somehow啦，去續英國護照嘅時候咧，就發現有問題，續唔到。到頭來咧就俾人取消咗。咁其實喺我哋睇呢個 case 嘅情況下咧，佢會比較似係觸犯咗一啲叫做虛假陳述，又或者係隱瞞咗嘅事實呢一個 categories。因為喺我哋申請英籍嘅時候咧，有個問題佢會問嘅。你係咪自英國為你永久嘅家呢？唔知道呢一個事主佢當其時答呢條問題嘅時候，會唔會有其他叫做同呢一個回答有矛盾嘅情況出現咗啦？咁所以深刻我哋係會比較懷疑呢個事主係因為觸犯呢一條例，所以俾人取消咗英國國籍嘅。其實都好嚴重喎。嗱，我就即係乖乖地啊坐完5+1啦，咁啊之後攞完個 passport 之後，咁我就依家就英國人啦。咁我英國我就去邊度都得㗎，但係你就要視呢一個英國為一個家，佢個前提係咁樣喎。因為呢個人係俾人攞翻咗個 passport 嘛，係咪？即係取消咗個國籍咯，都幾傳奇啊。係嘅，以我嘅經驗，我哋都應該 over 10年以上都好多呢一啲咁樣嘅家庭，因為任何嘅原因都真係未必可以喺攞到 passport 之後視英國為佢永久嘅家。咁我哋都未聽過話有咁樣俾人取消嘅情況嘅。係啦，咁我諗移民去英國即係最關心㗎啦，就係即係真係可能有咁嘅事情發生嘅喎。即係我移民咗過英國，即係我5+1，咁我就咁啱係啦。譬如話我媽媽咧不嬲就喺加拿大嘅，咁啊佢又跌親，咁我翻去要照顧佢啦。或者我喺英國嗰份工咧就喺即係我啱啱攞咗 BC 之後咧，佢就派我去加拿大做嘢啦咁樣。咁其實呢個可能係一個 circumstantial 嘅 change 嘅，又未必真係虛假。即係話特登我政府，我就特登要攞呢個 passport，我就不嬲都係諗住去加拿大㗎啦，只不過喺英國6年啫咁樣。呢一個位就即係都值得商榷，因為你唔知道佢係點樣睇㗎喎。冇錯，以我哋經驗啦，其實我哋咁多個家庭，佢即係各自原因都真係會發生過啱啱嗰啲 change of circumstances，可能真係屋企老人家病咗，要喺攞完個籍之後，真係要抽個時間去陪伴佢最後一程，咁呢啲情況嘅。呢啲情況其實係喺申請攞 passport 嗰刻係預見唔到㗎嘛，真係真誠地佢係諗住一家人屋都買埋，係喺英國諗住長住㗎啦嘛。咁呢啲情況嘅時候，真係好 case by case 嘅。咁所以我哋唔能夠一刀切就話，喂，我攞完個 passport 我就完全唔走得。其實我自己個人睇法，我就唔係咁睇呢件事咯。其實會唔會呢個人其實就即係可能佢有啲敵人，或者佢根本就好招搖嘅，即係我就攞完5+1就即走㗎啦咁樣。移民嗰個以我所知咧，真係上訴嗰個位佢都輸埋嘅話咧，其實佢都應該移民局係掌握一個幾有力嘅證據，證明佢呢個意圖。即係呢個事主嘅意圖係好有問題啊！即係佢就係特登攞 passport 走咯，佢唔係為英國為佢嘅家。係啦，有呢啲咁嘅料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尤其是而家叫做數碼年代啦，好多數碼足跡等等啦，咁所以其實如果真係叫做為咗保障自己啦，唔好話啲乜嘢啦，為咗保障自己嘅話，其實我覺得呢啲位，尤其是係準備永居咁樣，都真係要特別注意啲好。OK，係啦，咁 Wilson 嘅團隊咧，佢哋咧亦都做
做咗呢個英國移民簽證咧，就做咗超過10年㗎啦，處理過千嘅個案。咁咧英國咧都係有呢個牌照嘅。你哋係做啲咩 visa 咧？英國係所有類型啊，定係某一啲類型嘅 visa 啊？其實英國咧所有類型嘅簽證咧，我哋都有處理嘅，但係特別比較處理得多咧，就係可能投資移民類別啦、工作簽證啦、BNO Visa 啦，甚至乎係永居同埋入籍都會比較處理得多嘅。OK， 好，咁啊 Wilson 嘅聯絡方式就喺個 form 下邊㗎啦，填咗之後咧，佢哋個團隊就會聯絡你㗎啦。咁啊 thank you 嚇 Wilson 作出到同呢個提醒啦，同埋呢個 case 嘅一個嘅分析同埋討論啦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下邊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同埋記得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今日講到呢度先 ，thank you，唔該嘅各位，拜拜。